開箱 Insta360摺疊3腳架自拍棍，掀起拎佢出嚟，仲有啲嘢嘅喎，呢度仲有一包，上面仲有另外一包，仲有2份說明書。撕開最大呢個袋，裏邊就係支自拍棍，佢連埋一個鏡頭保護蓋嘅。打開中 size 呢包，抽出嚟，分別係一個遙控器底座、2條遙控器底座綁帶。倒開最細呢包係個遙控器，裏邊就有咁多嘢啦。睇下啲自拍棍，佢大約有我手掌咁長，圓筒形嘅手柄，手柄包住有紋理嘅防線軟膠，有粒藥丸形嘅膠盒。原來佢兩邊有個坑位俾你放入張 micro SD 卡，一共可以放到2張，可以用磁力吸翻上去。棍底內藏3腳架。將佢拉出嚟，一拉一條咧，3條出埋嚟，自己彈開嘅喎。打開咗 footprint 唔算好大，3隻腳都係用金屬做，個尾仲有防滑軟膠嘅。棍底冇腳架螺絲窿，但係吊住條繩，條繩嘅另一邊咧就吊住個鏡頭保護蓋。棍頂有個轉盤，有腳架螺絲，呢度有防滑軟膠。個轉盤俾你好簡單咁可以鎖部相機上去，咁樣。叫得自拍棍就當然可以拉出嚟啦。一共有1、2、3、4、5節。棍頂呢度側邊有個掣，撳住佢就可以喺側邊接部相機落嚟，接起咗成些嘢短咗好多。安裝個鏡頭保護蓋，裝完之後就係咁嘅樣，所以要打開用咧就應該要鬆開呢一個鏡頭保護蓋，咁樣將部相機反翻過嚟，之後拉出自拍棍咁用。呢個時候個鏡頭保護蓋咧就變成一條手腕帶。又睇下個迷你藍牙遙控器啊，正面得一個掣，呢度有盞指示燈，有 USB-C 充電頭。要裝上去咧，先掹咗呢一個膠盒出嚟，之後用磁力磁上去。咁揸住個手柄嗰陣，細手指公就可以撳到嗰塊門掣，幾方便嘅。想睇更多配件開箱，follow完話我知。